戰下高難度，整下廣東燒鴨。咁屋企用焗爐搞，咁啊當然一定唔會燒臘鋪咁靚啦。不過整咗6-7成就要成功噶咯喎。咁試下啦，玩下咯，未整過啊。咁有啲嘢就唔要嘅，咁隻翼因為燒完之後就會燶，咁所以咧呢個位唔要啦。隻腳咁啊唔好剪咁，唔好斬咁高喎，斬下邊。咁好多呢啲咁嘅脂肪就搣走佢啦，喺個尾嗰度，勁肥，我唔要啦。檢查下佢個肺有冇攞乾淨，如果冇攞乾淨咧，就攞走埋佢。果然就冇攞乾淨，咁通常都係㗎啦。咁當然啊，洗乾淨佢啦。洗乾淨之後咧，就抹乾水佢啦。特別係裏邊，裏外都需要抹乾佢。咁就冇蝦啦，揾啲 kitchen paper。咁跟住咧，就係要預備啲醃隻鴨嘅香料啦。需要都幾多材料喎？咁呢處咧就大約有3克到啦，3 gram 到啦，大約都係3茶羹到嘅花椒，呢度2 gram 到嘅幾粒嘅八角啦。咁呢度大約係1-2羹到，即係大約2 gram 到嘅丁香，中爛佢先。咁如果你有呢啲中就最好啦，冇就睇下有冇攪拌機啊，嗰啲攪爛佢，相當之香。咁另外呢度咧就有少少肉桂粉，咁有啲人中意成條啲肉桂皮要打碎佢咯，咁我用肉桂粉就簡單啲啦。咁呢度大約都係又係2茶羹到咯。呢度有啲豆蔻，即係粒咩都係1羹到，粒粉倒埋落去啦。跟住咧就加鹽就大約係2至3茶羹，少少糖唔好太多。少少黑胡椒，白胡椒、黑胡椒冇所謂啦。哇，好香！啲乾料咧基本上準備好晒啦。乾粉預備好咗之後，就要預備定個濕醬，都幾多嘢喎。少少南乳、甜醬、柱後醬，少少蠔油。少少紹酒，好少嘅老抽，少少生抽，少少糖，咁基本上咧個醬就差唔多啦。咁啊，準備去醃隻鴨，首先就落咗啲乾料先，咁啊喺個鴨肚度咧，再灑啲乾粉落去啦。咁啊，伸隻手落去，捽勻隻鴨裏邊，搞掂啲乾粉之後咧，就捽啲濕噶咯噃。咁又係喺裏邊，我成隻鴨捽勻晒佢。咁啊，做呢動作之前當然要洗手啦。咁我洗到好乾淨噶啦。咁跟住咧，就喺個肚度塞啲葱啊、薑啊、蒜頭啊，咁啊塞咗個肚裏邊。咁下一個動作要做咧，就會將個尾縫埋佢啦。咁啊，最好就有呢啲咁樣嘅針啦。咁啊，打橫咁樣。咁如果1支唔夠，就用夠2支。好啦，咁啊縫埋咗佢啦。呢個動作做唔做冇乜所謂嘅，做就靚仔啲啦。揾支飲管喺個鴨頸呢個位插落去，撳實佢。咁啊，稍吹到個脹脹地，咁就 OK 噶啦。
咁隻鴨咧就唔好煮熟佢喎，但係就攞落啲皮，咁啊揾啲滾水，咁啊淋一淋啲皮咧，就等佢收緊。咁見到佢脹脹地扯緊咗咧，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咧就預備定嗰個鴨皮，要掃個鴨皮嗰啲水。咁要幾樣嘢：節醋、2羹節醋、米醋、大約啦2:3度，少少大約1湯羹到米酒。倒多咗少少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倒多咗米酒，咪加翻啲節醋，加翻啲米醋咯。最重要嘅咧就係麥芽糖。咁你唔可以用其他糖代替嘅噃。如果譬如你用砂糖啊、蜜糖啊，咁都做唔到嘅喎，唔脆嘅喎。咁又唔好太多，因為太多咧就會燶。咁啲麥芽糖咧，成嚿咁就擺啲熱水坐住佢，咁慢慢攪下佢，佢就會溶噶啦。咁啲麥芽糖水就搞掂啦，溶晒啦。嗱，咁跟住要做咧，吊起隻鴨，係咪？好玩啲啦，揾呢啲架撐吊起佢咯。廚房如果冇咁高嘅位咧，揾個影相三腳架喺個廳度棟啲三腳架吊起佢，然之後就要掃呢啲咁樣嘅麥芽糖水，掃一陣等佢乾咗，咁啊吹一陣間，又等佢再掃第二浸，又等佢乾咗，又再掃第三浸，掃佢2、3浸。咁掃完之後咧，我就會掛住佢，因為而家其實都已經夜晚黑11點啦。咁我會掛住佢，天光 overnight， 聽日先至搞佢噶。呢啲鈎婆婆有得賣，咁啊吊住隻鴨佢。嗱，廚房夠大咪掛喺廚房咯，廚房唔夠大掛喺廳咯。咁啊用個影相三腳架，咁啊呢啲鈎我喺淘寶買㗎咋，2蚊個。咁啊，一買10個，咁啊買咗之後咁啊掛隻鴨，咁跟住頭先嗰啲皮水咧就掃上鴨身度啦。咁如果摺埋咗嗰啲位就 make sure 都掃到啦。咁啊，裏外係唔係裏外啊？即係喺外邊啲皮，咁啊掃佢，掃勻佢。咁啊，大約掃完咗之後，等佢乾咗之後就再掃。咁我預計掃3浸到啦。咁跟住就擺佢。天然吹一晚，吹到聽日啲皮乾咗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入焗爐焗啦。我就揾個三腳架凍住啦，琴晚咁啊吹風吹咗一晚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你話喂我冇三腳架啊，咁有另一個方法㗎，你就會擺入雪櫃咯。成隻擺入雪櫃，擺耐少少，擺佢過夜。咁你主要有啲架升起佢啦。咁如果你個水咪滴落下邊咯，咁咪可以擺入雪櫃。咁但係你知其實鴨都大隻嘅。咁香港人啲雪櫃老實講有幾多位啊？咁如果你有辦法可以吊住佢咧，就吊住佢就最好啦。咁你都要擺翻去過夜嘅，擺個 overnight。咁擺到 overnight 之後咧，佢就會應該係乾水啦。咁我其實我琴晚擺到而家，我琴晚吊住佢，吊咗一個 overnight。咁啊今日都一路喺度吹風，吹到而家。咁我係琴晚11點幾搞嘅，咁都即係差唔多。都有成接近20個鐘頭啦，咁吹咗咁耐之後，啲皮咧就真係摸落好張紙咁嘅喎，薄晒嘅喎，咁啊完全咧乾身唔黐手嘅喎，咁你吹到咁樣就 OK 㗎啦。咁而家咧我就 preheat 咗個焗爐，200度，咁啊準備入焗爐㗎啦。咁入焗爐之前咧，最緊要咧你有 make sure揾一個呢啲咁嘅架咧升起佢，因為如果唔係嗰陣會出油啊。咁你隻鴨如果擺咗喺下邊。咁啲油咧煮住佢咧，咁啲皮又唔脆啊！咁同埋咧咁樣升住佢咧，咁變一個上下通風咧，佢啲熱氣後邊吹到咧，咁你就可以令到佢即係全部都俾啲熱風吹到咧，咁佢就會容易啲皮脆咯。咁好啦，咁入焗爐。咁啊，首先用200度焗翻佢半個鐘頭。嗱，隻鴨咧喺我用200度焗咗半個鐘頭，咁跟住咧就拎出嚟轉一轉位，跟住就校到180度，再焗多半個鐘，咁前後焗咗1個鐘頭咧，我就覺得 OK 啦。哇，好靚仔！咁呢個時候就勁熱啦，咁所以起碼攤翻半個鐘先可以搞佢啦。雖然已經好想食，咁攤一攤佢先至切啦。到咗個重要時候，
就係切隻鴨啊！咁啊切隻鴨嘅時候，當然係要小心，肚裏邊有好多汁㗎喎，就掹走啲針先啦。仲係好熱，咁但係啲汁咧會係好正喎，咁所以鴨肚裏邊啲汁就一定唔可以嘥咯。你睇下啲鴨肚裏邊啲汁，呢啲係精華嚟嘅，一滴不能嘥。切鴨始終唔係專業啦，就切到真係麻麻地嘅啫。咁啊，求其總之叫切咗一件件咁就上台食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啊，相當之望落好正啊，好吸引啊。咁而家就我開飯啦，睇見好想食啊，聞到都好香啊，成屋都係好香嘅鴨味啊！